Hello， 大家好，我係 Tommy。今日咧，Tommy 咧就過咗嚟中山嘅華發觀山水呢邊啦。咁嚟到咗7月份咧，華發觀山水呢邊咧又有大動作啦。係啦，冇錯，佢哋今次咧又出咗一批咧非常之筍嘅一個特價單位啊。咁今次嘅單位咧有幾筍咧？嗱，咁我哋講緊啦，如果係話大家買翻啲毛坯嘅單位咧，總價咧40萬出頭咧，我哋就可以買到個3房嘅單位啦。800幾尺嘅單位嘅。如果話大家係想要買精裝修單位咧，咁依家有啦。大裝修嘅90幾平方3房2廁嘅單位咧，我哋講緊總價咧都係60萬唔到咧，我哋就有得成交啦。而且咧，佢哋7月份咧，其實都係會延續翻上個月嘅政策啦，就係現時都係有翻一個贈送產權車位咁樣嘅政策嘅。咁咧，其實華發觀山水呢個盤咧，點解話依家佢係去到7月份啦，仲會做呢個動作啦？咁我係覺得其實佢哋係想要做一個行先一步嘅咁嘅動作。咁其實最近如果大家有了解翻中山市場都知道嘅，呢排其實真係神仙打交。中山市區特別係譬如博愛路附近嘅盤啦，好多樓盤都做一個降價促銷啦，好似之前我哋講嘅一個。永怡追浩園啊，觀嶺啊、澳豐天宇等等，咁其實都係做一個降價促銷嘅。咁依家講緊市區好多個價錢咧，都係話8、9千蚊一方就買到啦，真係之前嘅震區價嘅。咁現時觀山水呢邊率先出聲啦嚇，毛坯佢哋5千零蚊就買到，精裝修咧都係6千蚊出頭咧就買到嘅，咁佢哋就會有翻個價格優勢咯。咁其實我哋而家講緊嚟講咧，其實中山南部片區除咗講觀山水之外咧，咁其實周邊嘅一個均價咧，大約都係講緊8、9千蚊一方嘅，其實真係同市區價咧就差唔多嘅所以話其實按照翻呢個價錢嚟講咧，真係市區更有性價比因為兩個地方對比咧，市區佢嘅配套係更加之完善啦，周邊人群係更加之即係更加之多一啲嘅各樣嘅配套，譬如話醫院又好、商場又好啦，咁肯定係中山市區更加之有優勢嘅。咁但係依家觀山水做咗呢波特價之後咧，咁佢價錢咧又會有優勢啦即係我哋40零萬買個3房，如果帶唔係裝修咧都係60萬唔到就買得到啦，所以話係一個性價比相當之高嘅咁嘅樓盤嚟嘅。而且嚟講咧，觀山水現時其實已經係全部現樓狀態啦，即買即收樓嘅而且嚟講咧，佢哋原本咧都係一個非常之大嘅屋苑啦自己咧佢會有會所啦，同埋咧都會有埋一啲直通巴士嘅配套等等配套嘅所以話其實我哋喺呢邊嘅話咧就譬如話直接翻香港都好方便嘅咁今期節目咧 Tommy 都同大家揀咗2套特價單位咁就係可以直接帶大家上翻去實景上邊我哋去睇翻嘅。OK， 咁我哋而家就事不宜遲，即時出去。好，我哋而家咧就上到嚟17棟3樓嘅單位啦。咁首先我哋睇嘅咧就係我哋新口呢2個單位啦，02同埋03戶型。咁呢2個戶型咧都係95平方3房2廳2衛嘅戶型嚟嘅，而且係都有帶埋精裝修嘅其實我哋喺出邊已經睇到啦，現時其實已經係基本上完成得7、7、8、8嘅啦，係準備交樓嘅，所以話依家係現樓即買，咁我哋辦完手續就可以收樓噶啦咁我哋睇翻呢間03單位2個戶型其實一樣嘅鏡像嘅。咁呢2套單位咧，我哋講嘅總價咧60萬唔使59萬幾咧就有得成交啦帶埋裝修交俾大家嘅，同埋現時咧都係可以申請翻有埋嗰個車位嘅政策。咁呢個戶型咧，首先入門咧，佢就係一個入戶玄關嘅位置啦佢哋發展商交付咧就係冇呢個鞋嘅位置嘅，大家到時候自己去做翻就得噶啦咁戶型嚟講咧，就係一個我哋講嘅傳統嘅樹廳格局啦餐廳同埋一個客廳位置咁發展商嘅交標，大家可以睇睇啦。首先牆咧全部係油晒白色嘅乳膠漆牆嘅咁上面嘅燈嚟講咧，佢就係做咗簡單嘅呢啲咁嘅燈位，到時候大家其實自己去換翻啲靚啲嘅燈咧，其實就 O K 噶啦咁地磚咧就都係用翻呢啲長條型嘅磚咯，睇起身咧其實就會更加之大、更加之舒服啲嘅。咁最緊要就係景觀現時嚟講咧，我哋喺3樓嘅位置咁講得3樓咧，大家可能睇哇喺3樓樓層好低喎，會唔會啲景好差咧？咁呢個單位真係唔會採光好靚，景觀好靚，而且3樓仲可以望埋天大家睇翻現時咧就係3樓嘅實景啦首先望嘅咧就係觀山水佢哋自己一個小區園林啦。咁華發觀山水點解要叫呢個名咧有山有水，所以成個屋苑咧佢哋嘅一個園林綠化係做得好靚嘅。而家大家可以睇翻啦，其實咧觀山水咧佢係層層往上嘅一級一級咁往上嘅，所以話其實雖然我哋現時喺3樓位置，但係咧其實已經係相當於正常嘅5樓座嘅高度啦咁其實咧攝影師可以過下嚟，我哋要望翻右手邊嗰邊右手邊嗰邊咧就係觀山水嘅一啲別墅啦其實我哋而家3樓，但係咧已經係高過啲別墅噶啦所以話整體咧係全部抬高咗嘅，成個環境就好舒服啦同埋往上睇3樓都係可以望天嘅，所以其實呢個感覺咧就好舒服啦所以呢個單位其實入到嚟我都覺得 O K 喎，而且60萬唔使嘅總價係啦。好，我哋再嚟睇翻呢邊就係佢哋嘅廚房位置啦
咁廚房其實已經係做得七七八八嘅啦。咁現時咧就係差個爐頭啦，同埋個水龍頭未裝，咁其實其他都差唔多噶啦。呢邊咧就預留咗雪櫃位置咯。咁但係雪櫃咧就係一個單門雪櫃位嚟嘅。呢啲門咧都準備要裝噶啦。再出嚟咧，呢度就有個細嘅生活露台啦。生活露台就都差唔多整好晒啦。到時候就大家自己喺度加翻嗰個燙漿喺度就 OK 噶啦。呢邊就作為一個洗衣房咁嘅空間嘅。好，咁我哋再嚟睇下佢房間先。總共有3間房嘅，3房2廁。呢邊係第一間房啦。其實房間咧都好方方正正嘅。放張其實6尺床都可以做到3邊落床嘅。咁當然大家如果話想空間更加之大嘅話咧，建議就將個床係靠埋邊邊呢度。咁呢一邊咧其實就可以做翻個比較厚身啲嘅衣櫃位置。係啦。景觀嚟講咧，同樣就都係可以望到翻出邊嘅一個園林景觀嘅。都比較舒服啲。咁喺隔離呢邊咧就係洗手間嘅位置啦。嗰個洗手間嘅位置。好，再過嚟呢邊就係第2間房。都比較四四正正嘅，而且呢間房咧佢係冇飄窗位置嘅。呢間房景觀都好正，大家睇睇，3樓依家係望晒成個園林，同埋係望穿晒成個別墅區嘅。成個視覺效果非常之靚。咁好多屋苑咧，可能我哋要咁嘅景觀咧，就都係要起碼8樓9樓以上先望到嘅。依家3樓就可以做得到啦。最後就係主人房。主人房咧就都係套間嚟嘅。攝影出嚟俾大家睇睇。咁我現時入邊其實都差唔多做晒㗎啦。已經鋪晒磚啦，都 OK 嘅啲膠標。最後就係主人房啦。空間都好舒服。呢度可以放個都係米8床啦。3邊落床。而且佢呢度咧都有個比較大嘅個飄窗位置嘅。到時候其實我哋都可以利用翻啦，攞嚟放個坐墊等等都冇問題。包括景觀。其實我覺得呢間屋俾我最舒服嘅咧就係佢個景觀，即係佢入嚟嘅感覺。3樓完全唔會覺得暗嘅，同埋嚟講就係佢個景咧，望個園林景好舒服啦，望埋天啦，係嘛？同埋嚟講就係佢依家係精裝修現樓我哋講用緊60萬唔使嘅價錢就買到呢套單位啦，全部係裝好晒俾大家嘅，所以話大家如果有興趣咧，就可以嗱聲嚟係 Tommy 啦，因為咧呢個價錢呢個單位咧其實就得2套嘅啫，一套就係呢間03單位，隔離就仲有個02單位02、03兩個單位。咁就係呢2間，樓上嗰啲都有，但係咧佢嘅價錢咧就係冇做到咁筍嘅。OK，咁我哋接落嚟就再睇翻第2個單位。OK， 我而家咧就上到嚟14棟嘅33樓嘅位置鳳凰樓層呢棟樓總高係34層高嘅。咁接下嚟我哋睇呢間咧就係3302單位85方3房1衛嘅一個會嚟嘅。咁呢套單位咧，我覺得係呢一棟咧性價比最高嘅會嚟嘅。33樓鳳凰樓總價咧457000蚊。係啦，咁點解性價比高咧？因為現時我哋所賣緊嘅2樓咧，總價都係44萬多啲即係話呢度咧，我哋俾多幾千蚊、1萬蚊左右嘅價錢咧，就可以高成31個樓層啦。OK，咁我哋睇下呢個榮先。咁呢邊咧佢就係全部係無坯交付嘅，依家已經係現樓狀態啦。咁其實格局咧同啱先嗰個95方差唔多嘅，任何位都係一個鞋嘅位置啦，然後就係一個餐廳位置同埋一個客廳位置啦，大致相同嘅。再繼續睇個標先。33樓鳳凰樓457000蚊。點樣望出嚟？其實 OK 嘅，相對係好舒服嘅。而且我哋往左邊望翻過去啦，一大片全部都係綠色植物嚟嘅，全部係山5季山，所以係好舒服嘅。而且咧33樓咧高咗其實望個天咧係較之舒服嘅。咁同埋其實往前面望咧都唔係話完全冇景喎，大家可以睇翻，因為咧佢有一定嘅樓間距啦，所以其實都係望到前面嘅有啲水景啦、水塘景啦，同埋對邊嘅山係 OK 我呢個樓層33樓係啦，而且咧其實都係可以望到少少嘅嗰個園林景觀嘅。呢個單位我稱之為性價比最高啦，457000蚊。好，我哋再嚟睇下佢廚房。呢邊嘅廚房位置啦，廚房就係到時係做一個 L0嘅賭台，L0嘅嗰個操作台，而且呢邊咧就都有個生活露台嘅。廚房望山景，大家睇下啦。真係完全山景嚟嘅呢邊，冇遮冇擋嘅山景。OK， 咁當然大家如果話想去廚房做大啲咧，其實都可以將呢個露台推出去嘅，做大廚房佢都冇問題。好，再嚟睇下個房間先，3間房，首先呢個第一間房，第一間房其實都 OK 嘅，方方正正，都比較舒服啲。
對面呢度就係洗手間就到時都可以做埋個乾濕分離㗎啦。呢度係第二間房嚟嘅，哇！呢間房超正，真係全部嘅綠色全部都係嗰個植物啦，綠色氧吧呢度咁呢間房咧，加多時咧係冇封窗嘅所以我哋自己封窗嘅咁大家其實即係有好多設計啦，可以正式做翻間房就得，或者咧因為佢原本呢間房咧係陽台佈建嘅有晒去水位置嘅。大家如果話中意綠色嘅話咧，其實呢度可以種花得嘅即係呢邊我哋整個自己嘅小花園咁望翻出去咧，其實都 OK 嘅，即係做個陽光房咯都幾好嘅。好，最後就係主人房主人房咧其實就四正正啦都比較舒服嘅，而且其實望翻出去同樣景觀都 OK 嘅咁呢套單位咧就係14棟嘅33樓3302單位鳳凰樓層，頂樓34樓嘅咁現時就係457000蚊，我哋就可以買到呢個單位啦，而且係現樓嘅，即係買整手樓，同埋咧都可以幫大家去申請贈送翻嗰個一個產權車位嘅咁呢套單位就真係性價比好高。咁咧佢個價錢咧其實咧係同5樓差唔多價嘅，依家5樓賣緊價錢都係45萬幾，2樓咧就係44萬出頭即係呢度我哋俾多幾千蚊就可以都高咗成31個樓層非常之舒適嘅，而且望翻出去咧，佢唔係話嗰啲即係咁我哋好高嘅感覺，因為佢周邊咧其實佢多嘢我哋見到有山有樹其實就唔會覺得好高嘅。如果係話嗰啲譬如孤零零一棟嘅或者海邊嘅，其實就哇曬佢好高好大風扯入嚟其實呢度就唔會嘅，好舒服。同埋呢個露台咧都係朝翻正南向嘅，係啦就都 OK 嘅。咁今期節目咧 Tommy 就同大家嚟介紹咗其實3套特價單位嘅一開始咧就去咗17棟嗰邊2套3樓嘅單位啦，咁嗰度就係59萬左右嘅總價帶埋精裝修3房2衛嘅一個單位嚟嘅咁然後如果大家話需要毛坯細面積嘅話咧，咁就係呢個14棟有套33樓嘅高樓層嘅85方3房嘅一個單位，咁折後總價45萬左右，我哋就可以搞掂買到啦性價比相當之高嘅。喺呢個價錢嚟講，我哋可以講咧，其實買公寓都差唔多個價錢嘅但係呢個係住宅。咁呢邊如果話呢套單位咧，佢全部毛坯嘅，咁我哋住屋做晒咧，咁其實大家預埋都係10零萬就夠 OK 嘅啦，整晒裝修埋家私電器，咁其實就可以整一個比較靚嘅單位啦所以大家就都係參考下啦。而且觀山水呢邊其實都係講有幾個優勢啦，第一個就係佢近山有水空氣環境比較好，第二個咧就係全部現樓啦，第三個就係佢有自帶嘅出入街啦，同埋都有直通巴士回港嘅，所以其實綜合嚟講咧，佢綜合分係高嘅。咁當然佢就呢個地區咧，佢就唔似話譬如市區嗰邊係咁方便，但係我覺得佢有佢好處就係佢近港珠澳同埋佢環境舒適，咁就啱我哋譬如話一啲港車北上嘅朋友啦，或者係想要近珠海呢邊朋友啦，咁其實呢個盤咧就 OK 嘅OK，咁我哋今期節目到呢度。咁如果大家對我哋今次拍攝嘅呢啲特價單位感興趣嘅話咧，都可以隨時嚟 Tommy 不過除咗呢啲單位之外咧，啱先 Tommy 其實都有報咗價嘅，都有啲再平啲嘅單位咁但係個樓層就會低啲。如果有興趣咧，Tommy 都可以大家嚟翻呢邊睇嘅。我哋下期節目再見，拜拜。